頭先無論呢一個嘅正恩嘅同阿石太嗰個嘅大嘅敬拜啦，阿 Sam 嘅禱告，阿石 Sir 嘅禱告啦，大家冇覺得咧？我哋都好似我哋冇夾過㗎。你問下佢哋幾個就知啦。除咗石太問我可唔可以唱嗰首歌之外，我話因為係英文歌，可能要解釋一下啫。跟住其他乜都冇夾過。但係咧，我哋講嘅內容咧好相似㗎，好相似㗎。所以頭先阿 Sam 都話好大膽問。唔知陣間葉珍姐會唔會講嗰個經文咧？哥林多前書嚇係會嘅，係會嘅。咁我相信佢冇睇過我嘅內容，只係石 Sir 睇過嘅啫，同阿余牧師，因為我要俾佢批改嘅嚇，即係其實我哋都好嚴謹嘅，唔好話我哋都唔係好多人啫，但係我哋所有做嘅嘢都好嚴謹嘅都係要有規有矩嘅嚇。咁樣咧，我哋為咗歡迎我哋聖靈咧，佢個寶座設立在我哋當中咧。我哋大家試下嗱，從前我唔知你哋以前有冇試過，但係我嚟今日好似冇試過。我哋一齊呼喊三聲哈利路亞，因為神嘅寶座已經喺呢個地方裏邊咯。嗱，歡呼聲咧係要有個配對嘅，唔係啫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係要點樣啊？即係你等於好似依家最近咧咩全運會咧贏咗，你即刻會點啊？耶，係啦，冇錯啦，哈利路亞嘅。咁我哋要帶住嗰份興奮嘅心情咯，預備咯，三次哈利路亞嚇，一二起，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感謝主啊，哈利路亞，完咗之後唔係停㗎，要俾個掌聲耶穌㗎，係啦，唔係嗱，我哋有時咧都要真係學下啲外國佢嗰啲嘅敬拜就係咁樣啦，唔理你哋㗎，我就係全心敬拜主，就係將最好嘅俾耶穌，包括我哋嘅歡呼聲啊，然後一齊咧為今日呢個正道嘅時間咧，去再一次交喺神嘅手中啊！親愛主耶穌，我哋感謝你。的而且確係主你嘅靈咧喺我哋嘅當中啊！如果唔係有聖靈臨在當中嘅話咧，無論大會前祈禱嘅石 Sir 啦，預備詩歌嘅正恩石太啦，帶領呢個會中禱告嘅阿 Sam 啦，同埋孩子嘅正道，我哋都唔會同一個方向，就係因為聖靈你嘅帶領，所以我哋能夠向住一個目標，向住神你俾我哋嗰個嘅吩咐去做啊！就求主耶穌帶領以下嘅時間，奉耶穌基督名字嘅吩咐所有嘅黑暗權勢速速離開我哋整個會場，讓我哋每一個咧都能夠抖手去聽神嘅話語。求主耶穌你嘅恩典臨在我哋當中，聽我哋同心合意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聖名之祈求。阿門，感謝主啊！嗱，今日咧就係事不宜遲，我哋一齊進入呢個嘅信息嘅時間啦。咁咧係11月9號啊。咁我嘅題目咧，請大家讀出嚟啦。一二起，作清潔無愧無偽的基督跟隨者。係啦，咁點解我會即係定一個位，定一個咁樣嘅題目咧？就係大家記唔記得上週啊余牧師講咗咩信息啊？考下大家先。邊個記得？舉手答。哇，全部唔記得。佢嘅經文係提摩太後書嘅第1章嘅。佢話保羅教導阿提摩太5個囑咐啊，要佢咧成為一個主所用嘅人啊，係咪？係啊，咁有5大點嘅5個囑咐啊。最後嗰點咧就係話俾阿提摩太聽咧，要堅守純正嘅教導。哇！聽完呢句説話之後咧，堅守純正嘅教導就係呢個提摩太後書1章13節嘅嚇。哇！跟住聽完之後，我就會諗點算呢？我原先唔係諗住講呢啲嘅喎，係咪先？咁一定主任牧師咁樣講，我哋就要配合噶嘛，係咪啊？唔可以佢有佢做，我有我做噶嘛。咁我哋大家一齊配合嘅。咁最後咧，真係，所以我都同阿石 Sir 講話，星期三同佢講話，哎呀，我都未知要講乜嘢啊？點解咧？因為我心中諗嘅同上一週嘅嘢完全唔同嘅喎。咁點算咧？咁我哋係好順服嘅嚇。咁聖靈嘅帶領咧就係繼續咁去啦。咁直到星期4、5啦。咁冇啦，冇錯啦，開始有啲頭緒啦。咁繼續禱告啦。咁樣都我相信石 Sir 有為我祈禱嘅多謝你先嚇。咁我就好快搞掂咗啦嚇。咁樣咧我就揀咗呢一個嘅提摩太前書。上週係講提後，今次係講提前。佢係講第1章，我亦都係講第1章，咁咧就配合阿牧師嗰個，希望可以帶俾大家咧生命上邊一個更大嘅祝福啦嚇。咁我哋一齊睇今日嘅主題經文《提摩太前書》嘅1章第5節。
咁咧其實有好多個版本嘅。咁我首先咧用咗呢個和合本嘅。咁我請大家一齊讀啊，用你哋雄壯嘅聲音去讀神嘅話語咯。預備起。但命令的總歸就是愛，這愛是從清潔的心和無愧的良心、無偽的信心生出來的。係啦，冇錯啦。咁和合本就用無愧，係嘛？無愧嘅良心啊。咁樣咧，講一講一啲嘅背景啦。咁啊，保羅總共寫咗幾多封書信啊？大家知唔知啊？考人？冇理由喎，不如你哋答啦。問下 Cindy 知唔知先？保羅寫咗幾多封書信？你知唔知啊？好多噶嚇，新約裏邊總共嚇好佔一半以上噶。大家係咪唔敢估？一個 A 係20，B 係13，C 係9，A、B、C。A 嘅舉手。哦，OK。B 嘅舉手。好，C 嘅舉手。其他係咩啊？自己講。27卷係咪？係 B 係啱嘅，13卷嚇。咁保羅咧，佢嘅書信佢總共寫咗13封書信嘅。咁咧13封書信裏邊咧，有一部分咧就係寫俾教會嘅，所以就叫做書信咯嚇。就係書信啊，譬如好似哥林多前書、後書啊，呢一個嘅哥林多前、羅馬書啊呢啲咁樣啦，就係叫做教會書信啦嚇，即係保羅書信啦。另外一啲咧寫俾個人嘅。個人嘅意思咧，即是俾某一個嘅，就好似上週阿余牧師所分享嘅提摩太後書一樣。提摩太後書同前書咧，再加提多書咧，呢3封信係寫俾個人嘅。咁亦都喺教會嘅傳統裏邊咧，係叫做教牧書信。教牧書信啊，即係顧名思義咧，就係寫俾啲做牧者嘅人嘅。咁大家就可能諗喎，喂，余珍姐關我咩事啊？我又唔係牧者，係咪？我又唔係阿石 Sir，又唔係你余珍姐，係咪？好似唔關我事喎。我想問靜欣關唔關你事啊？岌頭，你答我好冇？關唔關啊？係啦，點解會關你事咧？教牧書信啊嘛，點解關你事啊？阿爸幫手答，因為咩啊？係啦，冇錯啦。因為彼得前書都話俾我聽啦，我哋每一個咧都係君尊嘅祭司啊，我哋個個都係耶穌基督嘅僕人嚟嘅嚇，所以咧係關我哋事噶嚇。咁唔好大家覺得教牧書信就教牧書信啦，俾提摩太俾提多佢都死咗唔關我事，唔係噶，呢啲完全關我哋事噶，因為教會就係一個大群體，呢個群體係由你同我去組成嘅嚇，咁所以咧係絕對關我哋事噶嚇。咁啊，教牧書信咁啊，大家知道啦。咁啊，點解保羅要寫呢個教牧書信俾提摩太、俾提多咧？有原因嘅喎。咁我哋睇下佢寫呢封信嘅目的啦。咁第一點，佢就係咧提醒教會咧要防備一啲虛偽嘅教義。嗱，喺當時裏邊咧已經有所謂差唔多叫異端嘅，係傳假嘅信息，就唔係傳保羅所講嘅信息。保羅所講嘅就係耶穌基督為我哋死，我哋為佢活，係咪啊？佢係復活嘅主，但係假嘅信息就唔係呢啲啦嚇。咁所以咧，佢係提醒教會防備呢啲假嘅教義。咁點解會咁樣咧？因為當時咧有種叫做猶太教，猶太教其實今日都喺度㗎。佢好似基督教，但係唔係基督教嘅嚇。咁佢哋係信奉呢一個嘅摩西五經律法書，咁淨係得律法書嘅啫，其他啲嘢都唔係好理㗎啦嚇。咁而喺當時嘅裏邊咧，佢係混合咗猶太教嘅思想同埋希羅文化嘅思想。咁佢哋呢啲包括咩咧？一定要受割禮先至得救嘅，絕對唔係㗎。喺耶穌基督被害之後，佢再一次係升天嘅時候咧，已經唔再係守律法就可以得救。以前啲人就成日覺得我一定要守律法，我先至可以得救嘅。其實去到耶穌降生之後，就唔係單單因為律法而得救，係反而因為你嘅心係咪信耶穌而得救嘅。咁所以羅馬書裏邊所講嘅因信稱義就係咁解啦。咁所以佢哋話要守律法嘅先得救，唔守嘅就唔得救。咁啊呢個所以咪就出現一個猶太教嘅主義喺當中。仲有希羅文化係咩咧？係好崇拜啲偶像，就係覺得我守咗律法我就得救噶啦，我咩行為都唔需要理嘅。我係咪只要我有守律法，嗰10誡做齊咗咧，我其他嘢都唔關事噶啦。
咁呢個係希羅文化，再加上佢哋好多嘅偶像啦，崇拜一啲嘅偶像咁樣啦。咁呢啲混入教會裏邊啊，所以保羅咧係要提醒提摩太佢哋一定要留意呢啲。第二點咧，其實唔止兩點嘅，係有多過有三四點嘅，不過我淨係講兩個重點啫。第二點咧，就係指導提摩太如何成為忠心嘅僕人。親愛弟兄姊妹，忠心嘅僕人即係咩意思啊？係要對各種唔同嘅信徒都要盡力勸勉同埋教導佢哋嘅責任。嗱，今日可能我哋會諗，其實我哋做阿爸阿媽嘅仔女多嘅，你得一個人冇得揀啦，一定係即係呢個俗語所講嘅掌上明珠啦。有兩個嘅，都係一男一女嘅就更加唔使爭啦嚇，都係即係女嘅就諗啊，你啲財產都俾曬阿仔嘅啦，唔會俾我嘅啦，係咪？嗱，好似我咁，我有三個都清一色係女嘅，哇！可能我哋都有叫做偏心㗎，係咪啊？我唔知道即係係啦，大家點啊嚇？又唔知 Mabel 幾多個仔女啊？你會唔會偏心㗎？你會唔會偏心㗎？冇啊！哎呀，真係好啦，佢有仔女㗎嚇，佢唔係話冇仔女，佢係有即係有仔女，但係冇偏心啊。係啦，可能係啲人咁啦。但係我哋做人咧，好多時都會咁嘅喎，嗬。個心真係主耶穌做得好創造人咧，好得意㗎。個心唔係擺中間嘅嚇，係歪少少㗎。歪少少咧，有時我哋嘅行為咧都歪少少㗎。咁呢個咧係保羅提醒提摩太，你要成為一個忠心嘅僕人咧，所有嘅信徒，無論佢有錢冇錢，無論佢係正常唔正常，無論佢係即係受教唔受教，你都要盡力去教導佢哋。嗱，呢個對我哋嚟講好緊要㗎。點解咧？可能今日我哋會對即係喺公司嘅同事啊，或者我哋朋友啊、同學相處都會咁嘅。friend 嘅咪傾多幾句咯，唔 friend 嗰啲就拜拜，係咪？有陣時覺得佢唔即係我哋成日有句説話咧，雖無過犯，但係咩話？面目可憎，跟住就唔會同佢有任何嘅即係交往啦嚇。咁但係其實保羅教提摩太咧，你唔好揀啊，唔好揀。我哋作為一個僕人咧，係要盡力去勸勉同埋教導。所以有陣時咧，我哋做牧者咧，好多時咧都會出現一個情況㗎。咁啊，請大家唔好對號入座嚇。有時我哋真係好容易得罪人嘅，成日咧就會得罪人多，稱呼人少啊。點解？因為我哋係盡力啊嘛，盡力去教導。所以有陣時咧，有啲人會唔中意聽我哋講嘅某一啲嘅嘢。但係親愛弟兄姊妹，其實我哋唔係講我哋嘅嘢，係要講耶穌要我哋講嘅嘢。所以有陣時都會得罪大家，咁啊請各位喺主嘅愛裏邊咧多多包涵啦，亦都多多包容啦。因為我哋都其實唔想得罪大家噶，只不過因為保羅提醒我哋要成一個忠心嘅僕人啊。其實提後咧第二章裏邊都講噶，叫我哋要盡我哋竭盡所能去服侍神啊。照主嘅吩咐咧去教導人啊嚇，咁樣咧呢個就係提摩太呢個書信裏邊嘅兩個重點啦。咁啊其實仲有嘅例如第三個咧係要成為信徒嘅榜樣咯嚇。咁所以我哋有時咧都各方面咧都要活得出你真係一個跟從耶穌嘅人啊。OK， 好啦，咁我哋翻返去正題啦。咁咧，我想請大家睇一睇提摩太前書1章5節嘅，我擺咗兩個版本，連埋剛才讀嘅和合本咧，總共有3個版本嚇。咁我哋先嚟睇呢一個嘅和修版嘅，和修版就即係呢個啦。咁我請大家一齊讀下，1、2起。但命令的目的就是愛，這愛是出於清潔的心、無愧的良心和無偽的信心。好，睇埋呢一個嘅新譯本。OK， 1、2起。這囑咐的目的是出於愛，這愛是發自純潔的心、無愧的良心和無偽的信心。Amen。嗱，大家嚟睇一睇啦嚇。首先呢，一個命令和修版，新譯本就係話囑咐啊。咁啊，麻煩兩個意思同唔同㗎？唔同啊！嗬，我見到有人擰頭啊，唔同嘅喎，有少少唔同嘅喎嚇。咁命令係點樣啊？This is order， 係啦 ，order 即係命令你一定要噶，紅燈一定唔准過馬路，如果唔係就要罰錢啊！咁呢個咪命令咯，係咪啊？好啦，囑咐又有啲咩唔同咧？石睇大聲啲，都係英文喎。即係
議冇錯啦，建議嗱呢個字眼真係好啦，建議嗱咁我頭先咧，我哋都即係要讚一讚 Mabel，大家俾個掌聲 Mabel 先嚇。點解俾個掌聲佢咧？因為佢今日咧翻咗嚟之後咧，其實大家都知道佢行動有少少唔方便。佢咧翻到嚟氣來氣喘，擺低啲嘢，即係有啲嘢捐贈俾有需要嘅人啦。跟住同我講：我而家走啦。哇！做咩走啊？佢話我唔記得咗攞個袋啊。跟住佢又借咗個電話，打完之後咧就話：哦，我而家走啦，我翻去攞翻個袋先。跟住我同佢講：我話 Mabel 啊，你翻嚟咧唔好淨係攞嘢嚟啦，一定要聽下耶穌嘅福音啊嘛，係咪啊？即係一定要建立同神嘅關係啦。咁我就同佢講：你盡量啦，你翻去唞下，攞完嘢之後你可以嘅就再嚟啦。咁樣真係我都忍唔住，我自己要俾個大嘅掌聲你啊！冇錯啊，點解咧？係因為佢翻到去，佢唔係好遠，但係因為佢行到有少少唔方便，所以就算唔係遠行即係10分鐘嘅路，可能我哋即係行得走得嗰啲人咧，係3分鐘搞掂，但係佢要行10分鐘㗎。咁佢就翻去，隔咗一陣，我果然見到佢啊！嗱，呢個咧就係好似呢個咁樣所講啊，祝福啊，係一個吩咐。哇！你翻嚟敬拜主啊，難得今日星期日啦嘛，你下一次見面又等下個星期噶咯喎。哇！佢亦都係按照領袖牧者嘅吩咐學習去順服，所以佢就翻咗嚟啦。唉，我真係覺得好感動，好感動啊！咁樣咧，你睇住呢兩個字眼，一個命令，一個祝福嚇。跟住佢係出於即係睇下先，後邊嗰啲都好似啦。呢個愛係出於清潔嘅心，無愧嘅良心啦，同埋無偽嘅信心。好啦，我哋睇一睇下邊嘅嚇，點解提摩太真係會聽保羅所講呢？而保羅點解又要囑咐提摩太，要俾一個命令佢，或者一個吩咐俾佢？呢個囑咐即係吩咐嘅意思嚇，即係要佢去即係交代佢啊，叮嚀佢啊，要咁做咁做啊嚇。點解係咁樣啊？係因為乜嘢啊？愛啦，冇錯，多謝你啊 Cat 姐。點解阿保羅會咁愛提摩太嘅？咧，大家有冇諗過？余牧師都好愛我哋噶，係咪啊？保羅點解咁愛提摩太咧？係因為保羅同提摩太嘅關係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呢一個嘅提摩太前書1章2節啦。1章2節嘅上半節嚇。咁咧，佢其實咧就係講寫信俾因信主而作我真兒子嘅提摩太。保羅帶提摩太信耶穌噶，所以喺屬靈上邊咧，佢哋嘅關係就好似父與子一樣嚇。咁因為係佢帶佢信耶穌咯，咁所以佢呢一份愛係出於屬靈嘅父親去教導佢嘅仔女，去教導佢屬靈嘅兒子一樣。就好似我呢人寫咗個比喻，余牧師都覺得幾興奮嘅，我就寫咗俾佢又睇啦，你哋就冇得睇啦嚇。就余牧師同石 Sir 嘅關係，大家覺得佢哋似唔似父子啊？都好似我，唔係個歲數，亦都唔係個樣貌，而係因為嗰份嘅關係啊。咁我點解會咁樣講呢？我其實之前唔識佢哋噶嘛嚇。咁我只係見到喺今年年頭5月嘅時候咧，好似5月嚇，阿石 Sir 個父親咧離世啊。咁咧余牧師都好緊張，都問我哋點樣去協助啊，點樣跟進諸如此類啦。咁佢講咗句説話咧，都令到我覺得，唉，真係主耶穌啊，牧者就係咁樣啦。佢講咗個乜嘢説話咧？佢就話：如果阿石 Sir、石弟兄要我翻嚟嘅，我二話不説，我即刻訂機票翻嚟。係啊，有人做證㗎，係咪？係啦，係啊，佢就係話二話不説，如果佢需要我翻嚟，我即刻翻嚟。哇，大佬，你知唔知佢嗰邊幾多嘢做啊？你知唔知因為我今年3月去過英國見過佢哋嗰個嘅服侍啊，各方面嘅嘢啦，咁樣佢真係好多嘢做，即係唔好講接送仔女翻學嗰啲啦嚇，嗰啲放低，單講教會嘅嘢，單講去幫助一啲有需要嘅人咧，佢一個星期7日裏邊咧都做咗5日半噶啦。另外嗰1日半做咩？就係喺教會聚會嘅咋，其他啲時間都係出晒去做服侍噶。你諗下，佢就係對阿石 Sir 咧，就係有一份咁樣嘅關係，愛佢就好似愛自己嘅仔一樣啊！咁樣咧，
我哋睇到真係喺教會裏邊咧就係咁樣。當你係帶邊一個信耶穌嘅時候咧，你都係因為福音而建立咗一份關係，係因為福音，唔係因為你係男，我係女，我比較中意你，你比較中意我，唔係呢啲，呢啲係情感上面，唔係最重要。啊，但係可能都會有嘅嚇。Emma 你講得好啊，好似兄弟咁啊。但係阿保羅咧就會覺得提摩太因為 OK 好啊好啊，用兄弟。OK，好啊，唔可以切咗佢係咪？係啦，冇錯，兄弟如手足係咪？咁啊，下一句我哋都唔係幾中意嘅，夫妻如衣服係咪？可以換咁嘅？我哋所以唔係太中意下邊有句係咪？嗱，可以有姊妹嘅即係覺得佢哋好似兄弟係冇問題嘅。不過喺聖經嘅裏邊咧，兄弟嘅關係同父子嘅關係爭好遠啦。兄弟唔會有繼承。父子會有繼承，所以個分別就喺呢一度，真係即係等於靜欣啊、雅希啊，你哋可以繼承你父母嘅好多嘅嘢，我女可以繼承我嘅嘢啊，你哋兩個嘅仔女可以繼承你好多嘅嘢，但係兄弟就唔會咁容易繼承咯，嚇。係啦，冇錯，個關係啊，係就會繼承啊，同埋一個生命嘅延續嚟嘅。咁啊，真心講，大家幾耐未見過你嘅兄弟姊妹啊？除咗可能有啲一齊住嗰啲嚇，如果唔係嘅話咧，有兄弟姊妹嘅，可能好耐都冇見過啊。係啊，咁當然啦，父子都可能幾年都唔會見一次嘅，因為大家喺外國啊嘛。不過總而言之咧，按照聖經嘅教導咧，佢嗰個嘅關係係因為有一份承傳喺度啊，一個生命嘅延續。我死咗，我個女未死；我個女死咗，佢嘅仔女喺度；佢嘅仔女死咗，仲有佢嘅仔女。因為父母同仔女嘅關係就係一個生命嘅延續咯，就所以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都多謝阿 Emma 呢個嘅分享啦。係啦，咁佢我哋再睇落去，佢點解會當佢即係一個仔咧？就係因為係佢帶佢信耶穌啦，佢將阿提摩太視為己出啊。當佢係一個兒子，仲係一個咩啊？喺呢個1章2節上面，佢話係真兒子啊，係因為信耶穌而建立咗呢一份嘅關係咁樣。我又想問啦，咁如果係作父親同仔女嘅，除咗有呢份關係個名個姓跟佢之外，咁當然啦，阿提摩太都冇跟阿保羅姓阿坡嘅，係咪？佢都係叫翻做 Timothy 係啦。嗱，你睇我哋呢啲啊，真係讀英文就讀到咁樣噶嚇，真係唔好意思，都多謝啲英文人啊。咁佢冇跟佢改成，但係咧，佢作為一個屬靈嘅父親，佢有責任要去教佢個仔啊，要教佢呢個屬靈上面嘅真兒子乜嘢係神所喜悅嘅事情。親愛弟兄姊妹，今日我哋作為牧者，包括石 Sir 啊、Crystal 啊、我啊、阿余牧師啊，我哋呢幾個仲有阿 Sam 啊嚇，可能佢都係呢啲執事咁樣。我哋係有責任去建造弟兄姊妹，而呢份嘅建造咧，唔係淨係嗨你好啊咁樣，而係真係要話俾佢聽，你要點做，你生命上面有冇咩嘅需要，要提點佢，咁樣先至係一個真正嘅父子關係啊嚇。咁我哋睇一睇呢個希伯來書12章第8節至到第10節，佢咧係要係講到咧，作父親嘅係要教育兒女㗎。呢一個嘅，無論你嘅肉身也好，屬靈嘅也好，所以我哋中國人成日都會講一句説話啦，養不教。下一句大家都知咯，嗬，好似唔關阿媽事嘅。喂，其實唔係喎，依家啲阿媽真係好勁喎，同你側邊嘅姊妹講，你好勁噶，你好勁噶，你好勁噶，係啊，你好勁噶，即係你如果未結婚嗰啲又梗係暫時未知點勁啦嚇，係啊，結咗婚嗰啲你就會知自己點勁噶啦。以前咧創世記就話女人被建造係做咩啊？去幫助男人啊嘛。但係今時今日嘅女人咧已經好勁噶啦，佢除咗幫助男人之外，仲要做咩？嗱，呢個只係石 Sir 個人嘅意見啫嚇，我相信阿 Sam 唔會㗎，我相信阿 Cat 姐嘅丈夫阿 Wendy 嗰啲都唔會㗎嚇。咁樣咧唔係克制啊，佢除咗幫助丈夫之外咧，第二樣嘢佢仲要幫助佢老細成功，係咪？第三樣嘢佢仲要幫助佢仔女成功成長。
哇！你話依家啲女人幾犀利啊？唔係啊，即係大家千祈唔好得罪女人啊！話俾你哋聽嚇。克制嘅嘢留翻你今晚先再去商量，睇下點樣和解啦嚇。好啦，今日咧父親要教育佢嘅兒女啊嚇，咁我哋一齊讀呢個第8節至到第10節啦嚇，一二起。你們若不受管教，就是私生子，不是兒女了。再者，我們曾有肉身之父管教我們，我們尚且敬重他，何況靈性之父？我們豈不更當服侍他而得生命嗎？肉身之父都是短暫隨己意管教我們，唯有管教我們是要我們得益處，使我們在他的聖潔上有份。Amen。嗱，呢一度咧就係希伯來書咧，都係講到做父親當做嘅事，就係去管教仔女。今日保羅咧亦都係當佢作為一個屬靈嘅父親去管教提摩太。咁即係如果唔受管教啊，即係又唔教又唔理嗰啲咧，變咗做私生子啊！私生子好大鑊㗎。當時嘅私生子係冇繼承權㗎，亦都冇任何嘅地位㗎。只有正印只有親生仔咁先至可以有繼承權。嗱，呢個可能對我哋今日嚟講咧，又可能好多嘢已經變咗。但係我哋要睇翻聖經嗰個嘅初心同埋聖經嗰個嘅原始，佢點解要咁樣？一定有原因嘅。個原因除咗繼承之外咧，都係按照神嘅吩咐。我哋當做父母嘅應該要點樣去做嚇？我請大家留意第10節嚇。佢話肉身之父咧，都是短時間隨己意管教我哋嘅，係咪啊？係咪啊？我問下阿石 Sir，請問你教導你兩個仔女係咪都係短暫同埋隨自己嘅意思教佢哋㗎？以前係嘅。OK， 以前同依家唔同啦，係咪即係依家進步咗咧？而家關心多咗其他方面嘅，因為你單純只教佢做人道理啊，各方各面啊，其實都係應對社會嘅生活需要，即係活着嘅需要。咁但係你發覺原來咧，要佢生命造就佢咧更加豐足咧，呢啲係唔夠。因為如果唔係咧，大家都仲繼續喺個黑潭裡面個死氹。OK， 大家明白到阿石 Sir 嗰個語重心長嘅説話啦，一陣間 cap 剪咗呢段説話俾一男一心聽下先，呢個真係心聲啊！冇錯啦，佢話以前會，依家唔係啦。點解咧？因為佢知道今日佢嘅仔女要嘅唔係淨係管教，佢係真係實質啲，係要更多啊，係更多呢一個嘅幫助、輔助、建造。其實保羅都係噶，佢去教提摩太，唔係淨係單單係講俾佢聽咁簡單，而係身體力行咁同佢一齊。所以後期你會睇到其他書信咧，提摩太同阿保羅真係周遊去傳福音噶吓。佢原因就係佢知道今日神俾佢哋嘅託付係啲乜嘢。咁我哋翻嚟啦。希伯來書作者咧都話俾我哋聽，父親可能都係隨自己意思去教導啦吓。唯有屬呢一個係叫做咩？靈性之父管教我哋嘅，係要我哋得益處。所以今日咧，可能你哋被管教嘅時候咧，可能有人會話俾你聽，哇！你咁樣唔得喎，你咁樣唔啱喎，你會聽落好哽耳，會覺得，咦？你咁樣話我想點啊？我同你割席啊？係咪啊？即係有陣時我哋會咁啊！我記得我哋以前咧讀書嘅時候咧，都係好即係都係好自私㗎，都唔知點解咧，我哋都係咁樣嘅人嚟㗎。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哋抄筆記，我哋嗰時冇電腦冇剩㗎。你手抄得幾多就有幾多，冇抄就係冇㗎啦。咁樣咧一時遊暈咗，抄唔切。你睇我知道抄唔切啦。跟住我見到隔離嘅同學，哇！你抄得咁多嘢，落堂嘅時候，喂，你好啊，阿乜乜乜姓張嘅乜乜乜借碌屎嚟啊，好難啊！借咩碌屎俾你啊？你頭先抄嗰啲咯，我都冇抄到，哇，冇抄到 ，OK， 冇抄到，咁啊望下得唔得啊？唔好意思話唔得啊，哇，即係唔知係咪我得罪人多咧？
所以佢嘅回覆就係唔得喎。係啦，我哋嗰時咧就係咁樣，大家可能都係好着重自己嘅利益，而忘記咗彼此分享。咁嗰時我未信耶穌嘅，我就心諗冇搞錯啊，你真係爭啲想 X 加 Y 你啊。係啦，咁樣即係會係咁樣嘅嚇。咁我哋會發覺咧，原來喺我哋生命嘅裏邊咧，你唔受教就係弊家伙噶嚇。你唔去接受神俾你呢個屬靈父親嘅管教咧，係使到你點樣啊？冇益處噶。你要接受管教嘅時候咧，你先至得到呢個益處噶嘛。親愛弟兄姊妹，當神去管教你，係透過領袖、透過牧者去管教你嘅時候，目的係要乜嘢啊？聖潔上有份啊，使我們啊喺耶穌嘅聖潔上有份啊！大家頭先有冇睇到咧？呢一個嘅和合本、和修本同埋呢一個新譯本咧？我讀一次俾大家聽下。如果石 Sir 可以去到第一版嗰個就好啦。佢就話咧，但命令嘅目的就係愛，這愛是出於清潔嘅心啊！第一個呢一個嘅和修版就係清潔嘅心啦，新譯本咧就係純潔嘅心，有冇睇到啊？清潔嘅心。純潔嘅心，跟住希伯來書呢個講咩啊？聖潔上有份，大家有冇睇到係有層次噶？咦，係一級一級咁進去噶，係有個進路噶。有時我哋學嘢都係咁噶，初班，跟住咧中班，跟住到高班係咪？深造班，跟住到仲有咩班啊？即係唔知啦，總之好高班啦吓。你其實睇到屬靈嘅進路咧，係都係一樣噶。第一，清潔。又清潔，清潔係點解啊？清潔點解啊？乾淨啦，冇錯啦。咁我哋睇一睇啊嚇，呢個清潔嘅心，清潔嘅意思係咩啊？係冇玷污啊！嚇，清潔嘅心冇玷污。咁點解呢個清潔嘅心咁重要咧？有原因㗎。一陣間我再同慢慢大家講下。咁我先講翻晒呢個進路先，由清潔再去到純潔。清潔你可以用水洗，我件衫整污糟咗，我可以用水洗乾淨，啱唔啱啊？但係純咧，又有一個更高少少嘅層次啦。大家有聽過啦，4條9嘅金係咪？999金係咪啊？佢係點㗎？一嚿嘢掉落個火嗰度，然後咧燒啊嘛，係咪啊？燒完之後咧，攞翻出嚟嘅先叫做4條9，意思係咩啊？純啊嘛。有純金啦，有純銀啦，係咪啊？有純嘅嚇。如果唔係嘅咧，普通嗰啲咧就係叫做一般啦嚇。咁你又經過對付嘅，經過淨練嘅，先至叫做純。嗱，你有冇睇到個進路啊？首先由清潔，跟住一路一路轉變去到純啦。純之後再去到第3個層次係咩啊？聖潔啊，聖潔啊，聖潔係 holy 啊。嗱，英文人又識啦嚇。holy 嘅意思係點啊？好乾淨係咪？聖潔係分別出嚟嘅。之前石 Sir Crystal 佢都講啦，聖殿裏邊嘅器皿係點啊？分出嚟噶，唔係你又用得我又用得噶，係一定要分出嚟，有分別噶。所以今日你同我嘅身份就係基督徒，我哋就係要有分別咯，唔係同一啲嘅人一樣。哇，你去嗰啲叫做咩啊？偷呃及拐騙，我又加埋落嚟同你一齊去偷呃拐騙。喂，呢啲就唔係叫做聖潔咯嚇，呢啲係叫做同流合污啊嘛，係咪啊？呢啲咪叫做沾染咗一啲世俗唔好嘅嘢咯嚇。大家將呢一個嘅進路放喺心裏邊咯。第一步首先清潔先，然後咧純潔係要經過對付噶，跟住去到咩？聖潔，聖潔就係我哋係要歸俾神嘅嚇。OK， 好啦，我哋睇翻第2點啊，清潔。清潔嘅心點解咁重要咧？咁就詩篇51篇第10節。我想請2位弟兄讀啊，預備起。Amen。咁點解我要請弟兄讀咧？知唔知呢個詩篇嘅背景係乜嘢嚟㗎？呢個詩篇嘅背景51篇咧，就係當大衛犯罪之後。先知同佢講呢個拿單同佢講，喂，你得罪神咯。跟住佢就係作咗呢首詩，求神去赦免佢，原諒佢。所以佢就寫咗：神啊，求你為我做清潔嘅心，使我裏邊重新有正直嘅靈。咦，大家再留心啲裏邊嘅字眼，
清潔嘅心，重新有正直嘅靈。重新係咩嘅意思啊？係啦，冇錯，K 姐你講得啱。呢一個再嚟過重新嘅意思咧，有嗰個哥林多後書5章17節嗰個嘅意味喺度。個意味係咩啊？若有人在基督裏，跟住咧，大家識唔識啊？舊事已過，下一句係咩啊？一切都變成新的了，冇錯啦！呢一個嘅重新就係呢一個嘅意念啦，就係呢一個嘅哥林多後書5章呢個嘅意念。咁再睇翻一個更新，一個新嘅正直。咩叫正直啊？有冇人答？正直即係咩意思啊？哇！呢個人好直啊，大家知啦，即係好似刺咁樣，成日吉到人啦，好直啊嘛，係咪？大家個正字內又唔同嘅喎。正直即係咩意思啊？阿石太，正直即係咩意思啊？係啊，你教學生嘅時候講，我哋要正直㗎，係咪啊？行為同心一致。哦，OK，好，好啊。跟住你又話老實，係咪？行為同心一致嘅，都其實大家都啱㗎啦。呢一個係講真實。你正唔正直啊？你有冇真誠啊？點解我唔中意同你做朋友啊？唔係，對唔住，咁樣講唔啱。點解我唔中意同你做朋友啊？我覺得你虛咯，我覺得你假咯，係咪啊？點解我中意同你做朋友啊？冇錯啦，因為佢真誠啊嘛，因為佢正直啊嘛。點啊？有嘢講係咪？好關愛喎。兩句啊。嗱，正我哋大家都好清楚知道正點解咯，嗬，正確個正啦嚇，直就係唔拐彎抹角嘅，呢個係之直啊嘛。咁正直嘅靈係點樣咧？即係有啲人咧好中意咧咁樣即係唔會直接話俾你知啲嘢，大家即係走彎曲嘅路，係啦，就係彎曲悖謬嘅世界啊。好啊，多謝多一個經文喺度啊，彎曲悖謬嘅世界嚇。佢唔係佢同我哋所有人講，哎呀，你唔好對號入座至得㗎。係啦，佢正直即係一個真誠啊，所以我哋喺神嘅面前要求清潔嘅心。點解？因為神喜歡我哋係一個真誠、一個正直嘅生命。好，OK。第二點啦，咁啊，我哋正直之後就要點啊？去神嘅聖所啊！今日我哋呢個個都係信耶穌嘅，有冇人未信主嘅？最年幼嘅妹妹你都信咗主嘅係咪啊？係啊，係咪？最年長嘅我估計唔知可能 Mabel 啊，Mabel 80歲噶啦。Mabel 你係咪真係信耶穌噶？唔該你答。係啊。嗱，好清晰啦。顏姨你係咪真係信耶穌噶？係啊。係啦，嗱，我哋最成熟嘅兩位姊妹都係答我哋，佢哋真係信耶穌噶。當我哋真係信耶穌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問：我哋喺即係作為一個基督徒咧，個生命係點噶？你諗下，我哋就係要守主日噶，要登神嘅山，要登神嘅殿啊，亦都係用詩篇啊。咁我呢個咧都係呢兩處咧都係刻意揾咗詩篇嘅嚇。咁樣咧就係詩篇24篇第3、第4節啊。請聽我讀出嚇。佢係誰能登耶和華的山？誰能站在他的聖所？咦，邊個可以登神嘅山？邊個可以企喺神嘅聖所裏邊啊？請你哋回答我。第4節，1、2起。Amen，呢個係咪你啊？呢個咪就係你咯。你今日嚟到神嘅聖殿裏邊，係帶住一個乜嘢嘅嗰個生命咧？帶住一個咩嘅心咧？佢裏邊就講係啦，冇錯。首先第一個係清潔，手潔心清，係咪？真係唔做衰嘢啊！手潔心清，意念不向虛妄。虛妄即係咩意思啊？虛妄即係咩意思啊？謊言啊，啱話冇錯。虛妄即係假啊，唔虛假噶吓。除咗假之外咧，唔真實咯。唔係啊，唔真實嘅虛妄吓。跟住啦，起誓不懷詭詐。詭詐即係咩意思啊？呃人係啦，唔誠實啦，呃人咧，仲有一個咧更加貼切嘅字眼嘅，狡猾啦，狡猾啦吓。呢個詭詐嗱。
親愛弟兄姊妹，我哋未信耶穌之前咧，我哋嘅生命可能千瘡百孔噶，好多問題噶，即係呢樣唔掂，嗰樣唔掂噶。但係當我哋信咗耶穌之後，聖靈住喺我哋裏邊，我哋就要知道，因着神嘅話語，我哋生命係要有所轉變。由頭先所講嘅，你經過耶穌基督嘅寶血洗淨，首先成為清潔啦，然後咧去煉淨你嘅生命，變成咩啊？煉淨咗之後，燒咗之後變啊？係啦，純啦，純潔咗之後，跟住做咩啊？要分別出嚟變為聖潔啦！哎，今日大家去散會啦，三樣嘢齊咗啦。OK，好啦，咁啊，你要知道嚇，我哋要登神嘅殿啊，我要去神嘅聖所裏邊敬拜佢啊。跟住我俾多一點啦，第三點就係哥林多前書6章19節上半節，請聽我讀出啊！你們豈不知道你們的身體是聖靈的殿嗎？這聖靈是從神而來，住在你們裏邊嘅。你同你隔離嘅講，神住喺你裏邊啊！神住喺你裏，神住喺你裏邊，神住喺你裏邊啊 ！Amen。啊，網上嘅阿雪係嘛？神住喺你裏邊噶 ，Amen。你要知道，身體係神嘅殿啊，聖靈就住喺你裏邊。所以各位親愛弟兄姊妹，你嘅身體你要好好嘅去保護佢，除咗唔好俾佢咁容易病之外，仲有咧要清潔，要純潔。要聖潔，沖涼沖多啲都係表面啫，你老泥洗得乾淨啲啫，係咪？但係真正嘅嘢係你嘅內心啊，你嘅心啊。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要清潔的心，清潔的心就係咁解，係裏面啊。OK，好，仲有冇嘢要問？如果冇，我哋去到第三啦。第三咧就係一個無愧嘅良心。哇！呢一個真係啲太太成日鬧啲丈夫就咁啊。你有冇問心無愧啊？係咪啊？OK，好啊，好啊，真係多謝你啊，石 Sir 啊。OK，好啊，無愧嘅良心。咁無愧良心咧，其實喺希臘文咧有個咁嘅意思啊，因為都幾翹口啊。咁我哋咧請阿石 Sir 打出嚟嚇。咁啊希臘文咧，佢有啲叫字根㗎。字根咧，即係點講咧？係咪 alpha、beta 嗰啲咁嘅嘢嚇？咁佢嘅字根嘅意思就話良心嘅意思咧，個字根裏邊有呢個含義喺度嘅咋，一同知道，共同認識。哇！原來個良心係咁嘅喎，一齊知道，共同認識嘅。所以咧個良心咧唔單止講係個人嘅認知同埋作為標準。即係唔係淨係單單你嘅個人嘅，更加應該係以群體共同認知作為標準。所以有冇良心嘅群體咧？唔係一個㗎，唔係淨係你一個人，而係成個群體。而成個群體裏邊咧，就會產生一種共鳴啊！即係等於我哋彈琴咧，打落去個共鳴箱裏邊，噔，跟住佢回音咁樣啊！其實就係要有呢份嘅共鳴，呢份嘅共鳴咧，就係我哋要知道點樣做先至成為主耶穌所喜悅嘅。咁佢呢一個嘅良心係用咩啊？無愧啊，無愧啊，即係點解啊？無愧即係點解啊？唔會後悔咁複雜。無愧喎，無愧係即係唔會後悔都啱啱地嘅係。咩話？唔好做，冇做錯嘢，唔會後悔。係啊，其實都好貼近，好貼近。我哋查翻咧嚇咩啊？耶耶，冇錯啊！無論係啦，你哋幾位個答案都係好近嘅，其實個意思就差唔多咁樣啦。佢話咧無愧係點樣咧？冇對唔住人哋，冇對唔住人哋，冇係良心係使到人哋知罪嘅，又好得意喎，已經轉變咗咯喎嚇，唔係淨係一個名詞啦。而係變成一個動詞啊！你有冇良心㗎？你知唔知自己做錯㗎？嗱，呢一個就係正正保羅提醒提摩太嘅嘢，要做一個反省，識得反省，要自己知道有冇做得啱定錯。你要明白自己今日所行出嚟嘅嗰個嘅行出嚟嗰個嘅動作啱定錯。嗱，親愛弟兄姊妹。保羅作為一個屬靈嘅父親，去教導佢嘅仔，就等於今日我哋教我哋嘅仔女一樣。
你出到去唔好偷嘢啊，唔好講大話啊，唔好即係同啲人去爭啊，唔好打交啊，諸如此類。其實我哋都係語重心長咁樣去教佢，要喺品格上邊做好啊。其實今日正正就係教會需要嘅，喺我哋眾人嘅品格裏邊，要一齊有一個標準，就係成為一個無愧嘅良心喺我哋當中裏邊活出嚟啊！係咪好難啊？難㗎，因為我哋自己係人嚟噶嘛，我哋罪人嚟噶嘛，我梗係會睇我自己多過睇你啦，係咪先？我都係咁顧我嘅感受多過顧你哋嘅感受啦。點解？因為係我啊嘛，嚇係啦。咁樣咧，我哋要知道一樣嘢，保羅同阿提摩太提醒佢要作一個無愧嘅人嘅時候咧，首先我哋要認清自己嘅身份啦。你係基督徒嚟㗎，我唔係普通人。我係披戴住耶穌基督嘅，就正如保羅喺羅馬書13章14節裏邊所講啊，我哋係要披戴耶穌基督，不要為肉體而安排去放縱私欲啊！再落去啊，呢度羅馬書13章14節就講啦，總要披戴主耶穌基督。原來今日我哋嘅身份係披戴緊耶穌基督啊！你唔係淨係單單我叫邱月珍，我唔係淨係叫邱月珍，你叫做 Crystal， 你李慧貞係嘛？係啦，你唔係就叫李慧貞啊，你唔係叫做石建明啊，你知道你係信耶穌嘅石建明，信耶穌嘅李慧貞，我係信耶穌嘅邱月珍，仲有我哋係服侍耶穌嘅邱月珍啊嘛，所以係好大分別噶。你要知道，當你披戴耶穌基督嘅時候，你嘅身份係乜嘢？唔係就係披戴耶穌基督咯，係啊，就唔係。OK，就唔係話，喂，我中意點就點，喂，我以前係咁，我所以依家都係咁樣，冇噶啦，因為你已經跟從咗耶穌啦嘛，嚇，所以我哋要知道，你跟從咗耶穌基督，就話係你清楚身份，在外你信咗耶穌嘅時候，在外邊係要點啊？喂，你嘅行為有冇愛心㗎？你會唔會見死不救㗎？你會唔會叫落井下石㗎？你會唔會見人哋唔對路，仲要踢到腳㗎？好撒瑪利亞人就係咁樣啦，祭司同埋文士行過見到呢個人俾啲賊打到就快死嘅時候，佢行到見到佢調轉走啊！知唔知點解佢要調轉走啊？點解要走啊？係因為當時嘅律法咧，就係如果你接觸咗死屍咧，掂咗啊，或者總之接觸咗咧，好近咁樣都叫接觸噶啦，即係唔一定要摸嘅嚇，係好近嘅，見到掂到見到掂到咁樣咧，你就視為不潔。不潔咧有個條例咧，就要等幾多日之後你先至潔淨嘅。當你潔淨咗之後，你先至再可以入聖殿嘅。咁佢係祭司，佢係文士啊嘛。咁佢哇，如果乜陣間我唔得閒，即係冇得入聖殿就搞唔掂噶啦，係咪？或者冇得入呢個會堂又唔得噶啦，所以佢冇去理佢。直至到撒瑪利亞人出現嘅時候咧，佢先至睇佢有冇事，扶佢上佢嘅驢，然後送佢去旅館，然後擺低啲錢，叫旅館嘅人去照顧佢。啊！呢一個就係喺佢嘅外表裏邊，佢已經俾人見到佢真係一個信耶穌嘅人，佢係對人係冇虧欠噶。而在內咧，在內又點啊？親愛弟兄姊妹，當我哋話自己信耶穌嘅時候，喺你自己嘅品德啦、行事為人咧，要光明、要聖潔啦。俗語所講，我哋做人要做咩啊？光明磊落啊！我老爺依家佢返咗天堂啦。佢以前咧，我哋係咯，即係我老爺啦。咁我哋見面成日都講啊，做人啊要咩？光明磊落啊！做人啊，唔好對唔住自己嘅良心啊！哇，大佬我都幾廿歲，你成日同我講啲嘢做乜嘢？我而家又對唔住你嘅仔咩？係咪啊？冇啊嘛，只不過佢係成日啲潮州老漢啊，因為我哋潮州人嚟嘅，佢成日都係講大大聲聲，你做人就要咁樣，做人就唔可以咁樣。OK， 佢其實就係口頭禪嚟嘅。咁啊就係對我啲女啊大嘅時候話你啊。哇！你知啊，佢嗰個説話就咁樣，你啊，哇！聽起上嚟咧，啲細路仔就覺得你係咪鬧我啊？其實唔係，佢講緊啲人生大道理嘅啫。咁樣即係人就係咁樣啦。佢又話俾我聽，我哋裏邊係要點啊？所做嘅嘢要對得住你嘅良心，你要對得住主耶穌，因為你係披戴緊主耶穌基督㗎。阿門好快啦！祝福大家嚇，生命轉變。
由呢個清潔去到純潔，去到聖潔，係要有對付噶。而呢個對付就好似耶穌所講，我哋要背起自己嘅十字架嚟跟從主啊！十字架沉重噶，粗糙噶。你諗下十字架一嚿木頭係點啊？你孭上去嘅時候點啊？而好重，除咗好重之外咧，有刺噶。啲木頭咧冇批過咧，你做弟兄可能識啊，做木工嗰啲冇刨過冇成咧，佢會唔係好似咁摸落咁順噶嘛？係啦，會有刺噶，會慘手噶。當你嘅刺慘到你嘅時候，拮到你嘅時候，你係點啊？痛啊，還是係以牙還牙，以眼還眼？你死啦！你今日咁樣整到我嚇，唔係咁樣啊！所以我哋再來咧，要喺生命裏邊嗰份改變嘅特質，由清潔到純潔，再到聖潔。阿門。好啦，最後一點啦，無偽嘅信心。其實我哋講嚟講去講咁多嘢，都係只係講緊哥林唔係，sorry，提摩太前書1章5節，其實就係20個字嘅咋。好啦，但係最後嗰個咧，保羅教導提摩太咧，要成一個無偽嘅信心。請問乜嘢叫做偽啊？係啦，冇錯，假嘅，唔要假嘅信心啊！咦，乜原來信心有真有假嘅喎？大家點睇啊？信心有真有假嘅喎。你信耶穌係咪真噶？真嘅嗬，都係啊，感謝主係真嘅。咁啊，當時提摩太咧，即係我諗佢都可能因為係信主唔係太耐啦，咁樣佢嘅背景係咩咧？佢阿爸係一個希臘人，佢阿媽咧係一個猶太人，佢個阿婆婆咧亦都係一個虔誠嘅呢一個嘅教徒嚟嘅，所以由佢出生嘅時候咧，已經有一個美好嘅教導俾佢噶啦，即係喺信仰方面咁樣。但係點解保羅咧都要叫佢唔好有一個無偽嘅信心咯？有時我哋信耶穌信得耐嘅時候咧，會唔會有受動搖噶？嗬，我祈禱成咗成10年噶啦，主耶穌好似你都未聽嘅，咁就開始有個問號啦。唔係嘛，主耶穌，我明明祈禱唔好咁樣發生，你就係要咁樣發生，有冇搞錯啊？又第二個問號啦，累積咗落去咧，就變咗我個信仰好似好唔真實啦。係咪真噶？係咪假噶？信耶穌係咪真係好噶？可能我哋已經產生咗好多嘅問題。而保羅勸勉提摩太係要話俾佢聽，你嘅信心係要真實嘅，係唔要虛假。有印證嘅，有咩印證呢？我哋一齊睇呢個雅各書嘅第2章22節3條2吓。OK， 我請大家一齊讀啊，1、2起。可見信心是與他們的行為並行，而且信心因着行為才得成全。阿門。呢度講得好清楚啊！你個信心係要因為咩啊？行為並行噶，你唔好淨係齋講啊！你唔好淨係話我信耶穌，我知道耶穌好，但係轉個彎嚟又唔知佢做咗啲乜嘢吓，唔係咁樣噶，係要信心同行為並存嘅。咁呢度都講，再一次講啦，信心因着行為才能成全。如果你只係話你係信，但係你冇呢個行為，你呢個信心就唔係真係信心咯，只係一個空談嘅信心，而唔係有實質行為嘅。所以保羅勸喻提摩太，你呢個嘅行為，你呢個信心咧係要活出嚟嘅，係要行到出嚟嘅，而唔係講噶。弟兄姊妹，時間都差唔多啦，要講嘅嘢都差唔多啦。但係今日你聽到啲乜嘢呢？我哋作為一個披戴耶穌基督嘅生命，要點樣去榮耀神呢？要點樣喺神嘅面前去作一個好榜樣，去作一個令到弟兄姊妹係得到益處，而唔係淨係嘻嘻哈哈咁樣就又一日又一個星期。而喺我哋喺當中係真係要知道，神已經將佢嘅託付交咗俾我哋。祝福我哋喺神嘅面前去為主耶穌基督成就佢俾我哋嘅使命。呢個使命係乜嘢？成為一個無偽無愧跟從基督嘅生命啊！Amen。最後呢個結語，我請大家一齊讀啊！1、2起。用生命的道指示提摩太，盼望今日我們也用生命之道去提醒自己，成為聖潔
無愧及無偽的基督跟隨者。Amen。記得弟兄姊妹，我唔係話提醒你哋，我係提醒緊我自己啊。當我一路預備嘅時候咧，因為都係頭先講咗啦嚇，真係好忙亂咁樣，都唔知要點樣入手。但最後神都係提醒我，係啦，你就係要按照聖經嘅指示去做。我係提醒緊自己，要成為一個清潔、無愧、無偽嘅基督跟從者。我也祝福你哋能夠喺神嘅面前，按照主耶穌所教導、保羅所教導提摩太嘅，我哋一齊去學咯，我哋一齊去做咯，咁樣才能夠成為主耶穌基督要大大使用我哋呢個群體啊。Amen。好，我哋請大家起立。咁我最後咧都係預備咗詩歌，不過依家要改啦。